哇！晨早流流排咁長龍嘅，搞邊科啊？我哋即刻去片。大家好啊，歡迎再次收睇點睇。今日我哋去飲茶，去邊間？去潮喜匯。佢嘅地址係尖沙咀彌敦道100號對溫12樓。交通方便，去到港鐵尖東站 B1 出口，步行大約幾分鐘就到㗎啦。對溫同埋潮喜匯都係10點先至開門，我9點35分就去到啦，以為好早啦，原來差唔多排到龍尾添啊！仲要係落緊雨嘅，等咗一陣，見到有個阿姐派籌同埋派台號，差唔多9點50分到，終於開閘，可以上去搭電梯。哇！真係誇張啊！人哋唔知仲以為排隊買咩限量版啊！上到去坐低咗，跟住就聽到隔離台有茶客叫啲阿姐俾張點心紙，跟住啲阿姐就話冇啊，叫 scan 個 QR code。咁跟住我就 scan 入去個點餐系統啦。佢因為未到10點正呢，就未 update 嘅，咁佢未有7蚊、8蚊、9蚊點心嘅。跟住到咗10點再 scan 過，就見到有啦。今次其實我都係叫7蚊、8蚊點心，睇下咩質素嘅。入到嚟見到個系統個樣同集團嘅中廚個點餐系統都係咁嘅樣啊，因為係同集團嘛。佢呢個系統呢，除咗有特價點心7蚊、8蚊、9蚊嘅點心之外呢，亦都有正價點心，同埋有其他譬如啲小菜啊、咩粉麵飯嗰啲噶啦，已經，亦都有啲燒味嗰啲。我無意中發現佢呢一個系統入邊嘅餐牌呢，有嘢出錯咗啊！佢嘅椰蓉鹹蛋黃流沙包係特價點心8蚊，然後拉落去下面一路碌就會見到出現多一次椰蓉鹹蛋黃流沙包係中點28蚊，所以大家要睇清楚個 menu。首先就應該睇特價點心嗰欄先啦，因為你特價點心點咗唔會喺正價嗰度見到出現多次再點噶嘛。茶我就飲香片，呢隻幾好飲喎。我10點04分到落完單，等咗差唔多10分鐘就嚟咗第一個點心，養顏芝麻糊。佢唔算好結，唔算好稀，適中。佢都幾香芝麻味嘅，亦都唔係好甜，都 OK 啊。之後嚟嘅係金湯素翅灌湯餃，佢金湯應該係南瓜湯，就有少少鮮甜，有好多素翅嘅。灌湯餃都好大隻，入面嘅豬肉啊、蝦啊、冬菇啊都唔錯。如果食量唔大嘅人呢，可能食2、3隻已經飽晒，搞掂。跟住落嚟係椰蓉鹹蛋黃流沙包，一咬落去，佢奶黃都算結身，鹹香就 OK 嘅，唔算好甜，同埋佢配埋啲椰絲嘅微甜呢，咁就啱啱好啊！亦都食到少少蛋黃碎嘅質感，但係奶黃份量係比較少。不過諗返200蚊雞嚟講呢，性價比算好高噶啦。下一個係鮮鮑魚燒賣，佢鮑魚好大隻，連殼一齊嘅，賣相係唔錯，鮑魚都好腍。呢個集團嘅鮑魚燒賣呢，我之前喺中廚食過幾次啊。今次鮑魚殼入邊嘅冬菇啊同埋豬肉就好似比較少咗啲，味道係 OK。之後嚟嘅係香芋火腩卷，呢個點心我比較少食，中式嘅麵包皮包住啲火腩。我覺得好唔好食呢，主要係視乎嗰件火腩好唔好食。咁我呢件火腩就麻麻地，冇咩味，同埋都幾肥啊。跟住落嚟係鮮蝦蒸韭菜餃，佢外皮有少少煙韌，咁入邊韭菜係好香嘅，因為我一搣開嗰層餃嗰個皮呢，就聞到韭菜味。咁佢烤都夠鮮嘅，
7蚊3件，冇投訴啦。下一個係鮮蝦小棠菜餃，佢比較韭菜餃呢係清淡咗少少啊個味道，咁又唔係好覺有蝦喺入邊，咁佢有豬肉同埋冬菇餡，味道就正正常常嘅。最後嚟嘅係南乳花生炆豬手，我10:04落咗單㗎啦已經，但係佢漏咗單，我要追咗2次，等咗 total 個半鐘先嚟到。佢有4件，皮係夠腍嘅，唔算係好爛嗰隻，都夠入味，個底就有幾粒花生，整體都可以啊。潮喜匯嘅環境同埋食物質素都唔錯，而服務方面因為人手唔夠啊，而茶客又太多，如果漏咗單要追呢，有排先出到食物啊。呢方面我覺得就爭少少啦。佢茶價冇咗20蚊，有收加一服務費，食物價錢就有平有貴嘅。我今次就淨係叫7蚊、8蚊、9蚊嘅點心，一啲都唔失禮啊，性價比高，下次可以再嚟試下其他嘢啊。今次段片就分享到呢度，鍾意拍片嘅朋友請記得 CLS， 即係 comment 俾留言俾 like 讚好同埋 share 分享出去，令到更多朋友得到資訊。如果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當有新片上架就會收到通知。多謝收看，下次再見。